大家好，歡迎翻到嚟芒向編輯部嘅笑聲芒新聞節目時段啦。今節咧有我許晨啦，另外仲有我哋嘅二德台陽。大家好，請記得咧幫手 like 我哋呢一段片啦，仲有訂閱埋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啊。多謝晒大家嘅支持先。咁好搞笑喎，見到一覺醒來咧，咁我望到呢個連登仔咧，就有4個字打得出嚟，就話世界末日啦。咁慘咩事啊？點解會末日嘅？未至於去到咁誇張，見到好似 HK01 咧都有講呢一單新聞嘅，就話呢個順豐速遞咧就終止同呢個拼多多嘅合作，咁所以佢哋咧就哀鴻遍野啦。咁樣啊？冇咗順豐就可以揀第二啲嘅啫，係咪呀？咁好麻煩嘅，即係大家習慣咗，又或者真係順豐方面有佢一定嘅優勢啦。咁點解唔同呢個拼多多合作咧？係咪真係同佢哋嗰啲一件包郵有關咧？咁拼多多一向賣啲嘢咧就 cheap 啲渣啲嘅，但係就平啲嘅。最衰嗰一樣嘢就係咧，佢冇得話俾你同你搞咩集運嘅。你一撳一買咧就即刻俾錢，跟住就即刻就 send 過去俾你噶啦。所有嘢就好快嘅。總之一撳你就即刻買咗，冇話要輸入好多嘢嘅。咁佢呢種嗰個買嘢嘅體驗咧，你會令到你咧想會一直係咁撳買。嗱，呢個係你買嘅嗰個感受，只不過咧之後嗰啲運費啊、運嘢嗰啲情況咧、嗰個流程咧，由於佢有包郵啊嘛，咁你咪好爽咯，猛咁撳咯，唔理咯。但係好多時候咧，我自己買拼多多就遇到嘅就係佢運嘅時間啊唔準嘅。我試過咧買嗰樣嘢啊，你擲咗喺深圳某個倉，等我成個禮拜都唔喐嘅，可以咁嘅。你問嗰啲客服咧，佢又答唔到你，一係就叫你退款，佢唔介意，你要退就即刻退俾你添，好快手嘅。但係我想買嘢，我係要件貨啊，唔係要退錢啊嘛，係嘛？使到咧喺運嗰方面咧，就覺得係有啲唔方便啊，唔似得好似淘寶咁，你可以集埋一齊，跟住一 pack 好晒懟落嚟俾你。淘寶就冇咁嘅嘢咯，唔係，我意思係拼多多冇咁嘅嘢咯。咁我哋今節咧翻嚟咧就分析下呢個分手事件啦吓，咁究竟係點解好心分手咧？哋來龍去脈啊，究竟如何啦吓？我哋見到咧嗰個合作關係咧就終止於係喺6月30號嘅，咁正式同大家講啦，就分開啦吓。咁大家會討論下啦，即係點解會搞成咁啊吓？亦都見到 HK01 咧就直頭話係咩話網購噩耗啊，咁誇張喎。咁其實咧就佢咁樣寫，又係咪標題黨咧？咁一件事先啦吓。不過咧亦都足以咧反映出咧對於香港網購生態一個負面嘅相當大衝擊啊吓。頭先阿台講咗呢啲問題，一件就着，一件就着咁樣嘅話咧，有連登仔就咁樣講，香港人又玩爛咗順豐速遞啦，跟住喺度就喺度好傷心喺度喊啦吓。咁跟住而家就究竟係發生咩事咧？咁足以可以見到咧，香港順豐啊吓，即係喺依家呢個網購嗰啲平台度咧，嗰個影響力係點樣啦？咁於是者咧，即係變咗咧嗰啲自提點啊，就暫時咧就冇得咧俾佢哋選擇啦吓。咁對於真係用開拼多多去買嘢，都習慣咗係透過順豐佢哋嘅便捷嘅自提點咧。對於咁樣嚟講咧，就真係壞消息啦。雖然你話有啲鋪頭咧就間咗出嚟做自提點。又話呢樣又嗰樣定點樣啦吓，咁人哋會收工噶嘛，係咪先？係嘅，佢順豐有啲叫順豐櫃噶喎，順豐櫃嗰啲咧又唔同噶喎，你可以就咁埋到去打開個櫃又攞貨噶啦嘛。呢個亦都係唔使話搵個人坐喺度要睇住啲貨，你中意幾時就可以過去攞咯。呢個亦都係佢哋嘅優勢之一嚟嘅。係我自己咧，即係都中意嗰啲櫃多啲喎，即係多過有個人嗰啲咁樣吓。櫃嗰啲咧，我就唔係用順豐嗰啲啦，即係我喺台灣用另一啲平台嗰啲嘅時候咧，就走咗入去呢啲鋪頭。佢24小時都有嘅，都會開住噶嘛，呢啲自提點嗰啲櫃嗰啲咁樣。咁可能你半夜3更咧先至去攞都得喎，即係條街又冇乜人啊嘛，係咪先？可能又瞓唔着，咁咪攞翻件嘢咯。咁你就去到嗰個機嗰度撳完電話號碼啲咁咧，跟住俾埋錢咧，就跟住咧就
嗰個櫃咧會自動打開嘅，唔知我覺得感覺幾好玩嘅，又唔使對住啲咩人嘅，又唔使撳張飛，跟住唔知跟住佢又同你攞完出嚟咧，又好似話張飛一定要擺喺呢個籃嗰啲咁樣嘅，就劈落去，跟住又收錢啊定點樣有呢樣嗰樣嗰啲咧，即係你會感覺咧就唔使又要過多一個人嗰啲咁樣啦。我覺得嗰種感覺係幾爽啊，同埋即係時間又好彈性。即係你話字提點閂咗門嘅話咧，咁你又攞唔到咯，夜少少都嚇，呢個就比較上係慘啲啊嚇。嗱，所以咧就話呢個字提櫃啊咩剩嗰啲咧就好方便啦，所以深得民心啦。咁亦都係便捷咗好多噶嚇，咁大家咪自己去攞。嗱，如果冇咗呢個方式，冇咗呢個渠道咧，咁啊大家就要重新再去適應啦。即係好似一個女朋友、男朋友啲咁樣嘅嗱，你本來同開佢一齊嘅，就算開心又好，唔開心又好啊，都有個伴咁樣啦嚇。但係當呢個伴嚇冇咗嘅話咧，咁就麻煩啦。所以點解你話世界末日咧，就係咁解咯。咁係嘅嗱，順豐咧，我發現係除咗係運輸嗰方面咧就準時啲，同埋佢哋攞貨都方便嘅。但係如果換着其他網絡咧，你可能首先第一要換個第二個字提點啦，佢哋唔一定係同一個位置嘅。咁第二就係可能會面對一系列嘅延誤啊、唔準時啊。咁但係順豐就俾我感覺就少啲咯呢方面。咁仲有就係如果你要用新嘅呢個嘅物流咧，亦都可能會對一啲人咧，尤其是你平時咧你要翻工啊嘛。咁有啲字提點咧，佢哋又唔知收夜晚6、7點咁就收嘅。咁如果你放工放8點嘅，你咪攞唔到貨，係咪先？咁呢個亦都係對好多人喺工作同時間嗰方面造成少個不便嘅。話你去到你等咧，可能唔係淨係得你一個噶嘛，係咪先？可能有人排隊咪大鑊。我試過一次啊，排成個鐘隊啊，成條龍啊，個個喺度攞貨黐線嘅，就係攞拼多多啲貨。哇，排到我咧嗰次我真係欲哭無淚啊！以後就我就唔敢再揀嗰個字提點咯，要揾個第二個字提點咯，少人啲嗰個咯。係嗱，但係咁樣嘅話，可能你又要再去遠啲啊，定點樣？所以啲係好麻煩嘅。所以你話有嗰啲順豐智能櫃咧係好好多，即係你撳完咪攞完咪走咯。就係咁簡單。同埋你哇喺時間都寶貴噶啦，可能你攞嗰件嘢可能都係幾十蚊嘅，定點樣嘅？可能幾個指甲鉗啊，幾包紙巾啊，點樣都唔定。你嘥好多時間喎，咁啊好個心理上就好唔舒服啦嚇。嗱咁啊，再加上啦，如果你真係要轉去另一間嚇，你長期同呢個順豐合作得好好嘅，即係自己嚇。哇，其實睇翻咧，即係唔好話一般市民先啦，即係冇諗過連登仔咧係咁深度融入咗呢個拼多多，即係買到咧，哇一轉第二間啫，哇使唔使咁誇張啊？我見你哋真係犀利啊！要生要死掹刀仔吉大髀嗰啲嚟嘅喎，直頭係。我諗佢哋個服務最好咯，咁多個物流公司嚟講，咁冇咗一個咁好嘅選擇，咁唯有就用住其他差嗰啲先咯，唔係點啊？一係你唔好買咯。係嗱，有啲人都話嘅，拼多多啲物流激增，影響到正常收件派單，工商業客 X 晒狂 X 啦喺度。即係個意思係咪會影響到咧？我諗都會啊，因為花咗太多人咧就去即係入櫃又好，入資料又好，乜都好定點樣啦嚇。有啲人就話香港人工貴就係爆單越做越蝕。哦咁樣係做爆單嗱係你唔可以賴翻拼多多，我見到人賴拼多多。咁拼多多佢係咁做噶嘛？佢成個嗰個用戶體驗就係你一撳即買，唔使諗咁多，唔使撳幾樣嘢，唔使輸入咁多嘢。總一撳就即買，一撳就即買，係咪？咁有時你見到有樣嘢，哇！咦，有條褲咁19蚊嘅啫，咁仲要自己本來有個特價嘅，就可以擺埋落去用埋佢，哇！最後就係15蚊就買到條褲啦。咁但係嗰條褲咁鬼平嘅嘢，你又揀順豐，佢仲要免運費喎，大佬。其實對順豐嚟講真係蝕住做嘅喎。你15蚊一條褲，你順豐可以喺裏邊執到幾多錢啊？執唔到啲咩錢個大嗱，你又揀要喺字提櫃，又要有個人又要擠件貨入去，喂，呢啲全部都係成本嚟噶嘛，係咪先？係咁，仲要拼多多就好多呢啲咁樣嘅件啊！你諗下喎，仲要俾你霸鬼住個櫃，嗰個櫃咧要租噶嘛，係咪啊？嗰個櫃嗰個地點係要租，又要冷氣啊！嗰字提點有冇冷氣嘅？有冷氣應該係咪？係咪一間鋪頭咁樣㗎？鋪頭咁咯，但係有冇冷氣
呀，我又冇留意喎，係嗱，因為我喺台灣去嗰啲自提點咧有冷氣喎，幾舒服嘅喎。係嘛？咁好噶。係啊，係啊，即係有啲櫃咧就大格啲嘅櫃嘅，有啲係細格啲啲咁樣嘅。咁原來咧佢啊，你見咦啲格都咁細格嘅，點解會塞得到嗰件嘢嘅？原來佢兩道門就等於一格嗰啲咁樣嘅嚇。嗱，台灣嗰啲咧就咁樣嘅，你係可以去到現場咧就再俾錢嘅。佢會有個機咧，你倒啲錢落去，塞啲錢落去咧，咁佢就會check 個夠咧，或者找翻俾你之後咧，就會嗰道門咧就會打開嘅嚇。嗱，香港我就未試過啦嚇，呢個大家去冇嘅。冇得話喺自提點俾錢呢樣嘢。俾錢哦 ，OK。你應該俾咗錢噶啦嘛，因為你買嘢嘅時候已經喺網上。係哦，但係台灣有時咧就係去咗間鋪咧先至俾錢都有嘅，即係取貨先至付款嚇都有呢啲嚇。好啦，咁我哋翻嚟講呢單嘢咯。嗱，咁見佢哋就嗱點樣賴拼多多咧？佢話拼多多買埋啲垃圾嘢俾香港人，搞到我哋爆晒單，抵乜死？喂！咁你又買？冇人叫你買，係咯？你買關人鬼事，你咪買啲高質啲嘅咯，關人鬼事咩？係咪先？哎呀，大家都知㗎。係拼多多啲產品係差啲嘅，但係佢哋又平一截喎。你將一物換一物嘅啫嘛，即係你個價錢、你個成本係同嗰件貨嘅質量好多時候都有掛鈎㗎嘛。咁你咪用其他平台咯，你咪嗰啲咪靚啲咯，但係你又俾貴啲錢咯。不過睇你個人嘅需要嘅啫，有啲嘢覺得平平地啊夠用咪算咯，係咪？即係等於嗰啲螺絲批仔咧，有時啲咪要好鬼細、好鬼幼嗰啲咧，我哋擰下個玩具嗰個蓋咧，跟住就去換電芯嗰啲。咁你咪拼多多求其2蚊、3蚊，跟住買呢啲嘅十字批嚟咪算咯。你同呢個十字批做人世咩？唔通你買啲哇個柄咧要好靚嘅，前面有磁石嗰啲吸力嗰啲咩？唔使啦，求其擰得到出嚟就算㗎啦，捱得過搞掂㗎啦。即係咁樣啫嘛。嗱，唔可以又話賴拼多多㗎，係你自己走去買，冇人逼你去買㗎。定位係咁嘅，嗰個市場定位就係比較低價平，同埋希望你猛咁刷單，快買，見到就買，見到就買係咁樣噶嘛。佢個整體嗰個購物體驗係咁樣。咁當然啦，你淘寶嗰啲係我認為係較高質量好多嘅，好多時候，但係價錢當然又高一截啦。係嗱，咁當然啦，即係大家點解會覺得個衝擊叫咁大咧？因為第一啦嚇，順豐速遞喺香港咧有咁勁嘅、咁廣泛嘅自提點啦、順豐站啦、順豐櫃嗰啲網絡啦，咁啊幾乎咧覆蓋晒全港各區嘅啦嚇。咁所以消費者咧就係一個極大嘅便利性，即係你總之你撳順豐咧，總之一定係應付得到你啦。所以我順豐站我都去過，順豐櫃我就冇去過，順豐站我都覺得 OK 嘅嚇。咁啊再加上咧，即係嗰個感情深厚啦，用咗咁耐啦，服務穩定啊，質素又高啊，同埋一樣嘢就係叫比較低嘅損壞率啊，即係嗰件嘢咧就唔會掟乜爛你嗰啲定點樣啦嚇，同埋比較快嘅速度，所以咧就建立咗佢哋嗰個極高嘅品牌嘅信任度啊嚇，即係突然間咧咁有信心嘅咧就話要去換咧，就打亂咗佢哋嗰啲消費習慣，即係佢哋嘅習慣太過深度啊，即係突然間頭先講嗰啲十字批咩成嗰啲啊，即係撳唔買嗰啲咁樣啦嚇，哎呀咁再加上咧，即係拼多多咧，佢自己本身咧就平靚嗱，即係唔正一件事啊嚇！我見過啲都 OK，有啲親戚俾嗰啲感應燈我嗰啲咧，我都幾好用，我暫時都未壞嚇。不過感應範圍係爭少少嘅，係嘛？係啊嚇！我背住個範圍，我諗爭1-2尺度都唔係好得嚇。我屙完個薯薯咧，佢都熄咗啦個燈，係啊，搞到黑掹掹，即係個廁所，哎呀，真係好彩屙完啫，如果唔係肥啦，周圍都係。係，因為諗住裝個感應燈喺度嘅，咪慳電啲咯。咁啊，即係睇下得唔得啦。我下次可能再裝多個啦嚇，我叫你同我買多個，即係買多幾個範圍啊嚇，即係全方位即係廁所，係啦，冇錯，都會喐嘅，喐下個頭咧，又再第二度有啲第二盞，再着過啲咁樣啦。好啦，翻嚟先啦，唔好講呢啲去廁所嗰啲啦。咁啊，再加上性價比好啦嚇，咁亦都見到同埋嗰個叫做點解大家叫咁震撼咧？因為今次嘅中指合作咧就嚟得太過突然啦嚇。雖然咧我哋見到官方 official 咧就話合約期到，但係對於用戶嚟講，喂，你合約期到咧，你唔早啲通知埋我，即係嗰個情感方面咧就有嗰個損失啦嚇。再加上咧要轉其他物流商嘅話咧，佢哋覺得自己未必咁好用啦。咁所以嗰個情緒不滿咧係又喺度嘅。哦，咁呢啲不滿都習慣下啦嚇，咪唔好再買拼多多咯，買第二啲平台都得噶嘛，係咪啊？係嗱，但係即係喺翻即係順豐嘅角度嚟到睇啦，咁
都係會同你講咧，就係合約期滿嘅。咁點解唔續約咧？咁就大家明啦，係咪先嚇？蝕啊！但係即係啲產品咁個價值咁低，又要同你做晒咁樣物流，我係覺得係順豐其實蝕住做嘅。咁依家唔續約，我認為係好正常喎。真係人工貴啊嘛，香港即係咁易，最包郵已經好犀利㗎啦啊！所以我包郵可以好誇張嘅呢種咁樣嘅方式。不過佢哋呢平台要搶市場份額就冇所謂啦。咁我哋消費者你包郵我肯買啊，買多啲咯，咩問題啫嚇？所以咪而家造成順豐唔續約咯。喂，會唔會好似啲客咧，嗰啲用智能櫃嗰啲客咧，好似我咁鬼衰格咧？因為有時咧，我係見到收到信息咧，佢話我件嘢已經去咗智能櫃，即係類似呢啲咁樣啦嚇。咁我咧就通常，哎呀，唔好咁急啦，使乜咁快啊？擺下先咯，係擺下先得閒你得啊！你俾錢㗎嘛，你唔好擺太耐啊！你擺多一日你要俾錢嘅。咁樣嘅香港呢啲擺都係俾錢嘅嗱。係啊。哦，咁樣啊，你要盡快攞嘅原來。盡快攞㗎，係啊，唔好拖。咁得，咁得。哦，咁因為台灣有啲係拖嘅，可能例如我今日2號我收到消息嘅，就話同你講啦，你6號前咧就好嚟攞啦嗰啲咁樣嘅，咁可能咧我就冇咁快去攞㗎。係啊，我等咗1-2日先至攞，因為有時我夜晚先至攞嘅，咁可能就容易啲等低架車跟住行過去攞啲咁樣咯嚇，因為又未必咁近屋企，即係未必近成咁啦嚇。嗱，咁啊再翻嚟先啦，即係其實都明解嘅，即係例如好似官方啲會覺得市場環境啊嚇，或者係好快啊變得，所以電商亦都好激烈啊，我哋嘅物流需求都要演變啊定點樣啦嚇，即係寧願咧唔要拼多多呢個大客啊，都攞破品啊，係嘛？我諗都係嘅。所以啦，正常嚟講咧，即係加上啦嚇，順豐咧都係大公司啦、上市啦，一定咧要尋求一啲能夠產生更加高嘅協同效應咧合作伙伴先至得嘅嚇。即係咧，喂，你越做越咁樣喎，哇，同你不斷喺度跑單，跑到氣都咳埋嘅，執得個雞碎咁多係咪啊？即係嗱，搞到我哋啲順豐小哥咧，大家咁辛苦殘晒嘅話，咁大怨氣，淨係做拼多多，係啊，唔方唔拼多多啊，即係好拼我哋，但係賺得唔多咧。係呢個捲咧係一個唔好嘅現象咯，你捲得太厲害，咪競爭唔係話唔好啊，但係競爭得太惡劣，出現捲嘅情況，到最後就兩敗俱傷。係嗱咁啊嗱，我哋今節咧就暫時就講到呢一度先啦嚇，咁啊究竟咧係咪世界末日咧？哦，咁啊未必嘅嗱，記住啊。係啊，男女朋友嘅呢一家嘢，就算女朋友話要同你分手咧，就唔使一定講到死人冧樓咁樣嘅嚇，咁冇錯，即係咁大嘅心咧就係啦，冇錯，仲有其他嘅平台嘅，咁啊爭在你慣唔慣咁解嘅啫。嗱，如果你想要買拼多多繼續咁樣拼落去嘅話，咁你咪要自己嗰啲叫咩話？係咪風景不轉心境轉啊？你預長啲時間啦，你個心境唔好話咁急，轉到個心境係轉一轉先，你唔好 expect。嗰件貨會準時到，你預送翻啲，預2個星期之內你就送到，咁你轉咗呢個心境，咁咪可以繼續喺拼多多度購物咯。哇，幾有人生哲理啊，係咪啊？哇，係咪釋懷咗？大家聽完呢一個講法係咪先？佢叫拼多多，唔係叫拼急急 ，OK 係嘛？冇錯啦，係嘛？啱。好啦，咁我哋今次咧就講到呢一度先啦，希望大家咧可以明白順豐究竟係點解呢個咧就你簡單啲嚟講咧，出於呢個商業決定咧就係咁簡單啦嚇，唔係話邊個整爛咗成件事嚇，唔好講到咁嚴重。OK，好啦，拜拜，拜拜。